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今晚呢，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道幾特別嘅菜式啊！咁就唔係一個常規嘅香港人食嘅菜式嚟嘅。咁但係基於我個仔呢就中意食辣，咁所以呢今晚呢我就整個比較特別嘅菜式啦。咁就係乜嘢呢？就係呢個係辣炒龍躉魚腩。咁係同大家咧就介紹一個材料先啦。咁啊材料有乜嘢咧？就係一紮呢個係青椒啦，呢個牛角椒咁或者係叫尖椒啦嚇。咁就兩條嘅京葱啦咁嗱好長嘅成條手臂咁長嘅。跟住仲會有啲咩材料咧？咁就個佐料就有薑啦，有薑啦。跟住然之後咧就除咗呢啲之外，梗係要有個主角啦。咁我今日咧就買咗大概係1斤到嘅龍躉腩咁啊俾大家睇下。咁啊已經係開咗噶啦，剁開咗噶啦。咁陣間咧就略醃陣間咧就略醃一下，咁就可以攞去炒噶啦。OK， 咁嗱，基本上咧今晚咧個材料就介紹完畢啦，咁就大家就睇下我跟住落嚟係點樣做咯噃。好啦，嗱咁咧就先頭咧就同大家咧就介紹咗呢個基本嘅材料啦。咁就呢個基本嘅材料，其實咧我仲講漏咗一樣嘢嘅。咁今日咧其實咧就我係想做呢個辣炒咧，其實就仲有落多樣材料嘅，就係乜嘢咧？就四川嘅紅油四川嘅紅油。OK， 因為手動對焦呢個鏡頭咧佢冇辦法再近啲，咁所以咧我就唯有遷就個鏡頭咁啊俾大家睇下。咁就呢個四川嘅紅油咧，其實咧就有少少呢個係麻辣味道嘅。OK， 咁即係話咧，我嗰個辣唔單止係單止係一個係辣椒嘅辣，咁仲有一個麻辣嘅辣。咁咧嗰個味蕾咧個感覺咧就豐富一啲。OK， 嗱好啦，咁就呢個係做完呢個洗完呢個係魚腩啦咁樣。咁而家係咪好多水？嗱，咁其實咧就有好多人咧就成日都覺得咧啲魚腩腥或者係好似我個仔咁啦，有啲腥味都話唔中意嘅咁。咁有咩辦法解決咧？其實咧就一嚟啦，咁如果係做魚生嗰啲，做過魚生都知你放血嗰個方法亦都好緊要嘅。OK， 咁但係其實就另一方面咧，如果係一般你處理一般嘅魚肉嘅話咧，其實你索乾水都係好緊要嘅因為咧有好多時候咧，我哋洗完魚腩洗完魚腩之後咧，嗰啲血水咧都仲留喺度嘅。咁嗰啲血水其實就係就係腥嘅來源之一嚟嘅。咁我哋為咗要盡量去呢個減低佢嘅腥味咧，咁所以我哋咧就要係攞啲廚紙，當我哋沖乾淨個魚身之後咧，攞啲廚紙咧就抹乾佢，盡量乾啲啦盡量乾啲啦，咁咧就可以減少個腥味嘅。都幾多水下㗎，我倒完之後都兩張廚紙都唔夠，咁啊用多啲啦廚紙其實大家唔使勁食嘅，因為呢啲都係廚房嘅必須要用到嘅一啲消耗品大家都可以睇到嘅，我成日咧用呢個角度拍攝，因為我個廚房咧實在太細啦，咁所以我好多時候咧，我砧板咧既係工作台，亦都係砧板剁嘢嘅地方。好嗱，咁啊差唔多乾啦。跟住然之後咧我之前都介紹過嘅，咁其實我哋醃魚咧就可以係好簡單嘅啫咁
落少少鹽啦。咁呢度1斤到，咁所以咧鹽咧可以落1茶匙3.75克。咁然之後咧，落少少嘅雞粉。嗱，好多人咧都好非議話：喂，你啲魚已經咁即係鮮味啦，做咩要落呢個係雞粉啊？咁你咪整到啲味濁晒咯。但係好多人咧唔知咧，其實雞粉係可以辟腥㗎，即係去除一定程度嘅腥味。另一種可以去除呢個腥味嘅肉類嘅材料咧，就係豬肉、豬油。OK， 好多人都唔知嘅，或者係冇留意啦，唔可以話唔知嘅。覺得啲魚夠鮮啊嘛，咁啊唔需要加呢啲嘢。其實好多時候我中意落啲雞粉係等佢係令到佢冇咁腥而唔係話單單只係提味咁簡單嘅。好啦，落完鹽落雞粉，跟住然之後就胡椒碎啦。嗱，基本上咧就係醃料就係呢啲嘅啫跟住然之後落少少呢個生粉啦咁呢度咧我就中意落多啲2羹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麻油啦。落麻油啦，好啦，嗱呢度先頭嗰支係用晒啦。咁我通常呢啲呢，因為呢啲佐料比較多，我再開支新嘅，可以落多少少麻油啦。跟住然之後呢，先頭我咪索乾晒水嘅。而家因為為咗要開啲生粉呢，我就加翻少少少少水落去，大概係50 cc 上緊，即係幾十 cc、30幾十 cc 就 OK 噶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呢，我哋就攞手去醃佢啦。咁其實呢，煮食嗰啲嘢我成日都講嘅，一理通就百理明嘅啫，咁就唔需要話係好守規矩。咁我而家呢個醃魚腩呢個方法呢，其實仲有另外一種用途嘅，即係用另外一種醃法，咁就攞嚟蒸，咁就起少少變化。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即係香港啦好出名嘅一道海鮮啦，海鮮嘅餸菜啦就係蒜子蒸呢個龍躉腩咁呢。將來有機會嘅話呢，我就會係同大家分享下呢道菜式嘅。咁點樣整嗰個蒜子呢？點樣去炒嗰個蒜油出嚟呢？個蒜香呢？呢啲其實呢都係一個好簡單嘅道理。好啦，嗱，咁我大家見到我而家呢就係咁喺度攪佢嘅，攞隻手。咁其實主要就係等佢係吸乾晒啲水啦，等佢係嗰個調味就均勻一啲啦。咁通常咧醃好咗之後咧就擺半個鐘頭至到1個鐘頭到，咁佢就入晒味㗎啦。咁就可以攞嚟處理啦，可以攞嚟炒啊或者蒸啊都得。大家仲記唔記得我用手嘅作用係乜嘢啊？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調味嘅時候係要用隻眼、用鼻、用耳、用隻眼去睇用個鼻去聞，跟住然之後仲要係攞隻耳仔去聽咁大家可以睇到個鏡頭嘅，先頭落咗啲水係咪？嗱，而家開始冇啦，吸到差唔多啦。點解要醃一醃佢呢？咁除咗要有味啦，加鹽有味啦。咁其實我之前都講過㗎，我哋處理海鮮嘅時候呢，鹽係一個好重要嘅材料嚟嘅。咁我哋醃魚肉或者醃蝦，點解要落鹽呢？係因為可以令到啲魚肉會係爽啲令到啲蝦肉會爽啲因為咧呢個時候呢，佢落咗鹽之後呢，係會揦到佢會出水嘅。但係呢，我哋要用生粉食翻住佢咁呢個係互相作用啦。我唔識解釋啦，反正就係我哋醃海鮮嘅時候呢，好多時候都要用到鹽嘅。
好啦，嗱咁啊，差唔多咯喎嚇，跟住然之後落少少油，風油少少得噶啦。咁呢個步驟我哋叫風油嚇。咁做咗呢個風油嘅步驟，等間我哋煎嘅時候就冇咁容易黐鑊啦。同埋咧，我哋將嗰啲醃料咧嚇，同埋嗰啲生粉咧就有兩層去封住嚇，貼近啲魚肉，咁令啲魚肉咧喺未來嗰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咧就會發生呢個變化。咁如果你唔用油嘅話咧，咁好容易咧嗰啲水啊，你擺耐咗咧，嗰啲水會即係滴出嚟嘅，即係會滲翻出嚟嘅。咁你唔封油嘅話，嗰啲即係熱料就好容易會流失㗎啦。OK，嗱，咁啊基本上搞掂幾分鐘嚇，咁我俾晒大家睇下個全過程嚇。咁我用一次揼一次嘅，我都唔知道點解啲人係都話砧板唔衞生，就搞咗我幾日嚇。好啦，咁就暫時係咁多先，等陣間要再煮嘅時候咧，我再開機啊。嗱，好啦，咁啊大家咁咧就先頭咧就介紹咗啲材料啦，咁樣咁而家咧就睇下煮嗰個部分我係點做噶咯喎。咁嗱，首先都係一如以往啦，我先燒咗隻鑊先啦嚇，未開機就已經燒定隻鑊啦嚇，費事即係浪費個片長啊。跟住然之後咧，而家嗱見到起煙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落啲油。咁我呢啲油咧就係屬於係熟油嚟嘅嚇，咁係帶有少少即係豬油嘅味道嚇。因為通常呢啲熟油咧，我係攞嚟煎過啲腩肉嘅。跟住然之後咧，嗱，今日咧我平時教大家就話，喂，你燒紅咗隻鑊之後咧，就即係收細火先好煎嘢啦。就係今日咧，我就當佢走油咁做。所以咧，我就決定係唔收火啦，直接攞落去煎。因為點解咧？因為我想佢咧借助呢個梅納反應咧，就快速咁去煎香個表面啊。然之後咧，就令到佢鎖住個肉汁，同埋最主要就咁樣做咧，比慢火煎咧係會令到啲魚肉冇咁快散啊。嗱，一樣啦。擺咗落去嘅時候，我哋又唔使理佢嘅，即係唔好咁心急反啊！大飯煎炒嘢都係太過心急反嘅話咧，其實咧嗰個效果就會適得其反嘅。嗱，我哋稍為係耐心少少。尤其是咧呢啲龍躉咧，佢個皮啊係好特別滑噶嘛。咁變咗咧，我哋用猛火煎咧，耐心少少嘅話咧，其實猛火煎咧，佢嗰個效果就等於係拉油咁樣。咁啊，通常拉油咧講緊嘅係160度嘅個油溫啊。你睇大家睇下個表面有少少窿咧，特別靚嘅。咁啊由得佢啦，我繼續開大火嘅。而家我冇閂細火㗎嚇。咁由於咧就冇閂細火嘅關係咧，大家就要小心啦。因為咧喺呢個時候咧係好容易過熟嘅。咁通常咧，每一邊大概係煎佢1-2分鐘到，就已經係差唔多㗎啦。除咗係有部分嘅特別厚身嘅肉之外咧，需要係耐少少時間處理嘅咧，其他嗰啲咧基本上就即係唔好煎到佢太耐。如果唔係咧，到時等間一炒咧，嗰啲肉就散㗎啦。咁大家都見到嘅，我冇染粉冇剩嘅，基本上就係醃嗰陣時落幾多生粉就係幾多㗎啦。咁所以如果處理得唔好嘅話咧，就好容易會係即係會散嘅嚇，啲魚肉會散開嘅。雖然而家我用嘅係魚腩部分，相對地已經係冇咁容易散開㗎啦。
嗱，咁我而家你見到我不斷咁翻動，其實唔需要翻動咁多次嘅。我最主要就係檢查下佢咧會唔會係過熟啊？好啦，嗱喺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做一個小動作先。落少少酒，大家睇唔睇到啊？我又玩火啦。咁呢個動作咧係可以令到啲魚肉第一就減聲嗰個魚腥味啦。嗱，得㗎啦，一搶完火就 OK， 即係當係煎完㗎啦。咁呢個時候咧，即係點解我要搶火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我要係令到佢表面咧係辣過一次火啦，咁辣過一次火咧，佢嗰個口感同埋嗰個食味啊會特別好食嘅，同埋冇咁腥嘅嚇。咁大家就記住咯喎，煎魚原來可以咁樣做嘅喎。咁其實我而家呢個做法咧就有少少似係西式啊西廚嘅做法嚇。啲魚肉正，咁嗱呢個咧留翻呢個咧少少嘅，我繼續煎一煎佢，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係嗰個魚鰭嗰個部分啊，佢嗰啲魚鰭撐起咗咧，我驚住佢唔熟啊嚇，所以我繼續煎一煎佢先。我驚住整到部相機啊！啲油彈到，所以我就側一側佢下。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攞翻啲油啦。咁見嗰隻鑊唔算係太污糟，所以咧我就攞翻啲油。呢個時候咧，我就落薑片。都係嗰樣嘢啦。我問下大家，點解我哋爆鑊嘅時候先落薑片啊？等陣間仲有葱啊、蒜啊嗰啲嘢，點解要落薑片先啊？大家仲記唔記得啊？因為薑、葱、薑、蒜、葱，佢咧嗰個受熱程度係唔一樣嘅。薑咧就最耐熱嘅，所以咧就先落去爆香先，跟住然之後先至落蒜，最後尾先至落葱，咁樣咧就可以均勻地咧就俾呢個薑、蒜、葱咧係一齊出味啦。咁如果你唔爆，等啲薑出味咧，等陣間咧就會有少少腥嘅。好，薑咁上下，跟住我哋就落蒜蓉啦，係咪？蒜蓉都要爆先咁好多人咧就心急咗，一落蒜蓉即刻落料咧，變咗咧就唔夠野味啦。跟住然之後，最後尾落埋個葱白。好咯喎，葱白一落就即刻得噶咯喎。跟住然之後落辣椒。好香啊！呢個時候啲薑葱好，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就落少少紅油，即係四川麻辣醬，即係帶麻辣味嘅紅油。大家睇下。咁咧，因為呢啲紅油就唔係好辣嘅，所以放多啲都唔怕。最主要就攞佢個麻辣味。跟住然之後咧，
落呢個係2/3斤嘅鹽啦，跟住落1斤糖啦，跟住然之後就落半斤嘅雞粉啦。好香。咁咧呢啲咧就唔使炒得太熟㗎嚇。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將啲魚腩咧就擺埋落去啦。咁我成日都講嘅辣椒咧唔使炒得太熟。咁呢次咧我就炒耐咗少少，點解咧？我驚住啲京葱太過生。好，呢個時候我哋再落少少燒酒。跟住然之後咧，落埋呢個係其餘嘅葱度，好，跟住然之後再落2滴豉油調味嘅。好啦，嗱咁咧就一道惹味嘅京葱辣炒龍躉腩就完成啦，可以熄火啦。跟住嗱，俾大家睇下嗰個賣相。嗱，大家睇到嘅我成日都強調嘅，如果你要炒嘢或者係爆炒咧，係唔容許你有多餘嘅水分嘅。你有多餘嘅水分嘅話咧，呢個水分就係你嗰個鑊氣嘅天敵嚟嘅，你就唔使知有鑊氣噶啦。好，大家睇下呢個賣相如何啊？可唔可以？咁一道既簡單又快捷其實都算係有少少貴氣嘅菜肴呢個係京葱辣炒龍躉腩，咁就完成啦。呢個算係一個 fusion 菜嚟嘅，唔係一個純正嘅廣東菜，亦都唔係一個純正嘅四川菜，亦都唔係一個純正嘅京菜或者係湘菜但係以我哋已知嘅知識，即係烹調技巧之後所組合而成嘅一個 fusion 菜。OK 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如果想試下嘅，可以大家即係希望照住做咧，就做得好食過我啦多謝大家，我肚餓啦，見到都幾好食，好似幾好食，試下先。哇！我頂啊！真係好好食喎，唔係講笑喎，先頭偷咗啖食，我都忍唔住食咗啖，係好好食，係比一般嘅呢個係炒龍躉球或者係炒斑球咧好食好多，因為點解咧？因為佢既可以有呢個龍躉腩嗰種爽滑啦，嗰種魚皮啦嘅爽滑啦，個口感啦。再加上呢係嗰種少少落去唔係好辣嘅，就今日道餸下，但係佢有好過癮嗰種少少嘅辣味，哇！真係唔錯所以呢我都忍唔住，我再影咗影，吸引下大家先，正呢道餸真係咁希望就俾大家即係有個印象啦大家亦都可以試下嘅，即係如果驚腥嘅話呢，可以話俾你聽，我而家咁樣處理個龍躉球呢，理論上呢
即係個龍躉腩啊，嗰啲鰭位咧係好腥嘅，但係我而家食到骨嗰部分完全都唔腥啊！咁啊，大家又想食魚，又中意食魚，但係又怕腥啊，可以試下啊！咁啊，花咗少少時間去介紹，咁啊，多謝大家先嚇，咁啊，真係要食飯啦，拜拜。